宋江係一打祝家莊失利啊！佢得到楊雄提醒佢啊，即係話李應呢就俾祝家莊嘅人射咗佢一箭，有咗仇口啦。佢係最知道嗰笪地方嘅地理虛實嘅，揾佢問下就知啦咁。於是宋江啊帶住花榮、楊雄、石秀就上咗馬，另外仲有300馬軍隨行，帶埋禮物就去李家莊探李應啦噃。嚟到莊前，見到門樓緊閉，到吊橋個高高咁拉起，城牆裏邊排列住好多裝兵人馬。門樓上面見到人馬嚟，咪揼揼聲就擂起鼓咯噃。宋江喺馬上大聲咁話：我係梁山泊義士宋江，特意嚟拜見大官人啊，別無他意，唔好誤會啊！道興當時企喺莊門處嘅，見到人馬裏邊有楊雄、石秀嘅，就連忙開咗莊門，罩隻船仔過嚟，同宋江行咗個禮。宋江啊，慌忙落馬答禮啦。楊雄、石秀就介紹話啦：呢位兄弟就係帶我哋兩個見李大官人噶啦，叫做鬼臉兒道興。宋江話：原來係道主管。相反，足下對李大官人講：我梁山泊宋江久聞大官人嘅大名，一向無緣未曾拜會。而家因為祝家莊要同我哋做對頭，我哋經過呢處專程奉獻彩緞名馬，揚禮薄酒，只求一見啫，並冇其他意思。請宋頭領稍後片刻，等小人去通報啦。道興罩隻船翻過去，入到莊，一直去到大廳見李應。李應係帶住箱，摟住張被坐喺床上邊。道興係將宋江嚟到要求見佢嘅事報告咗。李應話：佢係梁山泊造反嘅人，我同佢見面唔方便嘅。你去回覆佢啦，話我臥病在床，行動不便，難以相見。第日我哋再去拜會佢。佢所賜嘅禮物不敢接受啦。道興啊，再渡過河嚟見宋江啦。佢話：我哋東家再三拜上頭令，本來想親身迎駕嘅，無奈中咗箭傷，臥病在床，唔能夠相見。以後一定專程拜會，先頭所賜嘅厚禮唔敢接受。宋江話：我知道你東家嘅意思，我因為打祝家莊失利，要嚟求見佢，佢就怕祝家莊見怪，唔肯出嚟見我啦。道興話：唔係咁嘅，唔係咁嘅，實在係有病啊！小人雖然係中山人士，只嚟呢處都好多年，呢笪地方嘅虛實情形我都知道。嗱，中間係祝家莊，東邊係我哋李家莊，西邊呢係胡家莊。呢3個莊都誓願結生死之交，有事情就互相救應。呢次佢哋得罪咗我哋東家，咁啊，梗係唔去救佢啦，就係怕西村胡家莊上要去幫佢手。佢個莊弟樣唔緊要啊，佢有個女將叫做一丈青胡三娘，使2口日月都好厲害嘅。祝家莊嘅第3仔祝標啊，已經同佢訂咗婚，好快就要娶佢過門噶啦。如果將軍要打祝家莊，你就唔使提防東邊嘅，你緊防西路就得啦。祝家莊呢，前後都各有一道莊門，一座喺獨龍崗前邊，一座喺獨龍崗後邊。如果淨係打前門就冇用噶，要兩面夾攻先能夠攻破佢。前門就好緊要嘅，啲路窄難認，所有都係啲螺絲轉路，闊窄不等。但係呢，你見親有白楊樹就可以轉彎，咁就係活路啦。如果冇呢種樹就死路嚟噶。石秀話：知佢而家將啲白楊樹冚唪唥斬晒噃，咁有乜嘢做記號啊？道興話：雖然斬咗啲樹啫，個樹根喺樹噶嘛。你哋呢就宜於日頭進兵攻打，夜晚黑就唔好制啦。宋江聽咗就好多謝道興，咁就帶住一行人馬就翻去營寨。林沖呢，佢哋出嚟迎接，翻入去大寨坐落。宋江就將李應唔肯見面同埋道興講嘅說話對眾位頭領講咗。李逵就插口話啦：好意送禮俾佢，嗰個家伙仲唔肯出嚟迎接阿干你啊！等我帶300人去打開佢間莊，周嗰個家伙出嚟拜見阿干你。宋江話：兄弟，你唔懂得啊！
佢係富貴良民，怕官府噶嘛，點敢立亂同我哋相見啊？李逵就笑啦，嗰個家伙梗係個細路哥，怕見人啦！大家都一齊笑起上嚟。宋江話：而家失陷咗兩個兄弟，不知生死，眾位兄弟要竭力向前，跟我再去攻打祝家莊。大家都起身話啦：大哥將令，誰敢不聽啊？唔知叫邊個去啫？黑旋風李逵就話啦：你哋怕細路哥，等我去啦。宋江話：你做先鋒不利啊，今次用你唔着啦。李逵啊，耷低頭忍氣吞聲，冇辦法啦，邊個叫你打輸仗呢？宋江就點馬倫、鄧飛、歐鵬、黃矮虎四個。宋江話：你哋跟我親自去做先鋒。第二就點戴宗、秦明、楊雄、石秀、李準、張橫、張順、白勝，就準備由水路進攻。第三就點林沖、花榮、穆弘、李逵，分作兩路策應。眾軍都分派定啦，大家食飽餐飯，披掛上馬。咁宋江啊，親自做先鋒打頭陣啦。前面係打住一面大紅歲字旗，帶住4個頭領，150個馬軍，1000名步軍，一直殺奔祝家莊啦噃。好啦，嚟到獨龍崗前啦，宋江勒定馬，睇下嗰個祝家莊，哇，係果然雄壯啊！呢有一篇詩係專門講祝家莊嘅。獨龍山前獨龍崗，獨龍崗上祝家莊，耀江一帶長流水，周遭環閘皆垂楊。牆內深深羅劍擊，門前密密排刀槍。對敵盡皆雄壯士，當風都是少年郎。祝龍出陣真難敵，祝虎交鋒莫可當。更有祝彪多武藝，叱咤陰烏比霸王。朝奉祝公謀略廣，金銀羅已有千箱。白旗一對門前立，上面明書字兩行。田平水泊琴樵蓋，踏破梁山祝宋江。當時宋江喺馬上睇到祝家莊嗰兩面旗，哎呀，心頭火起啊！佢發誓話啦：我如果打唔冧祝家莊，永世唔翻去梁山泊。眾位頭領係人都嬲噶啦。宋江聽見後邊人馬都到啦，就留低第二隊頭領攻打前門。佢自己呢就帶住前部人馬轉咗過去獨龍崗後邊嚟睇下祝家莊，準備打佢後門。一睇後邊都係銅牆鐵壁，守衛森嚴，正喺度觀察緊。只見正西邊有一彪軍馬，咁吶喊住喺後邊殺嚟噃。宋江啊留低馬倫、鄧飛就監視住祝家莊嘅後門，佢就帶住歐鵬、黃矮虎分一半人馬前嚟迎戰。山坡下邊嚟緊嘅人馬大概有20-30騎馬軍，當中簇擁住一員女將，呢個就係扈家莊女將一丈青扈三娘啦。佢騎住一匹青鬃馬，舞住兩把日月雙刀，帶住400-500個莊客前嚟祝家莊策應噃。宋江話啦：啱聽講扈家莊有個女將非常之犀利，睇嚟就係呢個人。邊個弟兄敢上前同佢打過啊？話猶未了，黃矮虎喝一聲話：我嚟咁。黃矮虎係個好色之徒，佢聽講話係個女將，就指望一個回合就捉佢過嚟啦。當時佢嗌一聲，拍馬向前，挺起手中長槍就出去迎敵。兩邊嘅人馬一齊吶喊啊！嗰個扈三娘拍馬舞刀嚟戰黃矮虎，一個係雙刀閒熟，一個係單槍出中，兩個打咗10幾回合之上。宋江騎喺馬上面睇下，見到黃矮虎支槍啊，弊啦，招架不住。原來黃矮虎初見一丈青呢，就恨不得一下捉佢過嚟啊！點解鬥咗10幾個回合，打下佢自己啲手震腳臂，槍法都亂晒。刀槍無情，
兩個人本來係打緊搏命噶嘛，知王矮虎就佢弊唔弊呢？佢仲喺度眨眉眨眼，係想調戲人添。一丈青係個乖覺嘅人，個心諗啦，呢個家伙真係無禮，於是將兩把雙刀直上直下咁斬過去。嗰個王矮虎點打得過啊？撥轉馬頭想扯，俾一丈青縱馬趕上去，將右手刀掛起，輕輕一伸手就將王矮虎提離招安，監生捉咗佢。嗰班莊客一擁而上，將王矮虎橫拖掂掹啊，拎佢紮起。歐鵬見捉到黃英嘅，就挺槍嚟救佢咯。一丈青縱馬揮刀迎住歐鵬打上嚟。原來歐鵬係軍班子弟出身，嗰條鐵槍係使得極之好嘅。宋江睇咗暗暗喝彩。不過咁噃，就算歐鵬槍法熟練亦佔唔到嗰個女將半點便宜噃。鄧飛喺遠遠嘅地方見你捉咗王矮虎，歐鵬又打個女將唔落，就跑住馬舞一條鐵鏈，哇咁大聲吶喊住趕過嚟。祝家莊上面啲人呢已經睇咗好耐啦，怕一丈青吃虧就慌忙放落條吊橋，開咗莊門。祝龍親自帶住300幾人罩馬提槍嚟捉宋江。馬倫見到就拍馬上前，就使起雙刀迎住祝龍廝殺。鄧飛怕宋江有失一步都不離左右，睇住兩邊廝殺，啲喊聲一陣一陣，非常緊張。宋江見馬倫鬥祝龍唔過，歐鵬鬥一丈青唔落，個心正喺度慌緊。見一彪軍馬喺側跟殺過嚟，宋江一睇，嘿，高興咯呢趟，原來係霹靂火秦明嚟啦。佢聽見莊後廝殺就前嚟救應，宋江大聲嗌話：秦統制你去替馬倫落嚟。秦明係個性急嘅人，更兼祝家莊捉咗佢徒弟王信嘛，佢成套戲都冇贏出，即刻就拍馬衝上去，飛起狼牙棍直取祝龍啦。祝龍亦都挺起槍嚟打秦明。馬倫帶住人要去搶翻王矮虎噃。嗰一丈青見到馬倫嚟搶人就掉開歐鵬，轉過身嚟接住馬倫廝殺。兩個都係使雙刀喺馬上相迎，真係好似風飄玉屑，雪殺瓊花。睇到宋江眼都花晒。呢邊秦明同祝龍鬥咗10個回合之上，祝龍點揀過秦明至得噶？眼睇住要輸啦。莊門裏邊嗰個教師欒廷玉帶住鐵錘上馬挺槍殺出嚟咯。歐鵬即刻上嚟迎住欒廷玉廝殺。欒廷玉佢亦唔嚟交鋒，帶住槍斜斜地拍馬就走。歐鵬追上去啦，點知俾欒廷玉一個飛錘打到正，打個關斗跌咗落馬。鄧飛大嗌話：孩兒們救人啦！就舞住鐵鏈直奔欒廷玉。宋江急急嗌啲小嘍囉救翻歐鵬上馬。嗰個祝龍打唔過秦明就拍馬就走啦。欒廷玉已經掉開咗鄧飛，走嚟戰秦明啦。兩個鬥咗10-20個回合，仲係不分勝敗。欒廷玉邁過破綻落荒而走，秦明舞起狼牙棍，嘰哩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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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趕上去。欒廷玉向住啲荒草林裏頭跑埋入去，秦明就唔知道佢係計仔嚟，亦跟住追去。原來祝家莊嗰類地方都係有人埋伏嘅。佢哋見到秦明馬到啦，一拉就拉起絆馬索，連人帶馬都棘低咗。咁嗌一聲就捉住咗秦明。鄧飛見秦明跌落馬下，就慌忙嚟救佢啦。哎呀，見到絆馬索一拉起，就想跑翻轉頭啦。點知兩邊一聲吶喊，嗰啲鐃鈎好似亂麻咁勾過嚟，就連佢都監生捉咗佢。宋江見到就猛咁叫苦啦，只係救得翻歐鵬上馬。馬倫就撇開咗一丈青，急急跑嚟保護住宋江啦，就向住南邊退卻。背後欒廷玉、祝龍、一丈青騎住快馬，啪啪聲趕過嚟，眼睇住冇路行啦，實俾人捉啦呢趟。只見正南邊有個好漢飛馬而嚟，背後大概跟住500人馬。宋江睇下，嘿，原來係沒遮攔穆弘。東南邊亦有300幾人，兩個好漢帶住飛奔而嚟，一個係病關索楊雄，一個係拼命三郎石首。
東北角又有個好漢高聲大嗌話：樓下人嚟啊！宋江睇下，原來係小李廣花榮嚟到啦。好啦，呢趟三路人馬一齊嚟到，宋江嘅心啊非常歡喜，即刻合力嚟到戰欒廷玉同祝龍啦。莊上面睇見就怕兩個人吃虧，就叫祝虎把守住莊門，小郎君祝彪騎一匹劣馬，使一條長槍，帶住500幾人馬喺莊後殺出嚟，一齊混戰。莊前嘅李準、張橫、張順就落水想衝過嚟啦，點知俾莊上亂箭射翻落去，就唔能夠得手。大鐘、白勝只喺對岸吶喊啫。宋江見到天色都好晏啦，就急急叫馬倫保護歐鵬出去村口先。宋江又叫小嘍囉打鑼，叫眾位好漢集合，且戰且走。宋江騎住馬到處咁揾一揾，就怕啲弟兄們迷路噶嘛。行下，見到一丈青飛馬趕過嚟，宋江措手不及，拍馬就望住東面猛跑啦。背後一丈青緊緊咁追住佢，眼睇住就嚟追上宋江，正話想落手，只聽見山坡上有人大聲嗌話：嗰個賊婆娘，你想趕我大哥去邊度啊？宋江睇下，原來係黑旋風李逵，摸住2把板斧，帶住70-80個小嘍囉，大踏步咁趕過嚟。一丈青就勒轉馬，向住旁邊嘅樹林跑過去。宋江亦都勒住馬睇下，只見樹林旁邊轉咗有10幾個馬軍出嚟，當先簇擁住一個壯士。邊個呢？呢個原來係豹子頭林沖。佢喺馬上大聲喝話：哎，賊婆娘，你仲想走啊？一丈青啊飛刀中馬，直奔林沖。林沖挺起丈八蛇矛嚟迎敵，兩個鬥咗都唔到10個回合。林沖賣個破綻，放一丈青2把刀斬入嚟。林沖將蛇矛一逼住，將佢2口刀一逼斜咗，一靠攏埋去，輕輕一伸手，將一丈青一掹，即刻成個夾咗過嚟。宋江睇見就大聲喝彩啦。林沖就叫軍士綁起一丈青，罩馬上前話：冇傷害到阿哥你啊嘛。宋江話：冇傷害到啊。跟住宋江就嗌李逵快啲入去村裏邊接應眾位好漢，叫佢哋嚟村口商量，因為天色已經好晏啦，不可亂戰。黑旋風就帶住本部人馬去咗啦。林沖保護住宋江，壓住一丈青出到村口。當晚眾位頭領就得唔到便宜，就急急都趕翻出嚟村口啦。祝家莊嘅人馬亦都撤翻去裏邊啦。祝龍叫將捉到嘅人啊，都用囚車嚟到韞住，等捉到宋江一齊介去東京請功咁話。呢陣時胡家莊啊已經將黃矮夫介到嚟祝家莊啦。咁而家講下宋江去收回大隊人馬，到咗村口啊紮落營寨之後呢，首先係叫人將一丈青押過嚟，就派20個老成嘅小嘍囉，命令4個頭目騎4匹快馬，將一丈青紮住雙手，亦俾匹馬佢騎，就吩咐佢哋話：劉爺同我送上梁山泊交俾我父親宋太公收管，辦完就翻嚟回復我啦。等我翻到山寨，我自有發落。啲人就以為係宋江自己想要呢個女人啫，所以都非常小心咁送去，同時又用一架車送歐鵬上山去養傷。咁一行人都領咗將令，劉爺就去啦。當晚宋江非常之愁悶，成晚瞓唔着，坐到天光。第日見到探子嚟報告啦，話軍師吳學究帶住3縣同埋呂方、郭盛，仲帶住500人馬嚟到啊。咁宋江聽到就出去營寨迎接軍師吳用啦，一齊嚟到中軍帳裏邊坐落。吳學究帶咗酒菜嚟，同宋江敬酒賀喜，同時又慰勞3軍將士。吳用話啦：潮頭領聽聞阿哥你一開始嘅時候就進兵不利，特意叫小弟同埋5個頭領嚟助戰，唔知道近日勝敗如何呢？宋江話啦：唉，一言難盡。祝家莊嗰班家伙喺莊門上面立住2面白旗，寫住填平水泊擒晁蓋，踏破梁山捉宋江，認真係豈有此理。第一次進兵嘅攻打，
因為失咗地利，截咗楊林王順。尋晚進兵，又俾一將青中咗黃蟻虎，亂停咗個用錘打傷咗歐鵬，半馬謖啊棘到咗秦明鄧飛，兩個都俾人捉咗去。唉，咁樣失利吧？如果唔係好彩林教頭活捉到一將青翻嚟啊，真係輸晒銳氣啦！唉，咁樣嘅情形，你話點好呢？如果我宋江打唔破祝家莊，救唔出呢幾個兄弟出嚟，我情願自己死喺呢處，亦都冇面目翻去見晁蓋大哥啦。吳學究啊笑住話啦，呢個祝家莊，亦係個天注定叫佢失敗啊！而家有個好機會啊！照我諗，呢個祝家莊旦夕可破。吓，祝家莊旦夕可破，呢個機會喺邊處嚟啊？吳學究就講啦，今日呢個機會係咁嘅，有個人係石用嗰度介紹嚟投奔入伙嘅，佢同欒庭玉嗰個家伙好好，亦係楊林鄧飛嘅好朋友。佢知道阿哥你打祝家莊不利，特意獻呢條計策嚟入伙，作為晉身之禮啊！佢隨後就到噶啦，5日之內就可以實行呢條計，你話咁好唔好啊？宋江聽咗歡喜到不得了，妙哉妙哉啊！笑到佢有牙冇眼。喂，究竟咩計策啊？唉，各位唔使心急，講落去就知噶啦。各位聽眾，大家記住呢件事先吓。為因嗰件事同宋公明初打祝家莊嘅時候呢，就一齊發生嘅。咁我啊好難呢邊講一句，又嗰邊講一回噶。因此而家呢，就暫時放低啲兩打祝家莊嘅事先，就講一講嗰件有人嚟投奔梁山泊入伙，造成咗好機會嘅事。嗱，咁啊大家聽住啦。原來山東海邊有個州郡叫做登州，登州城外有座山，山上面好多豺狼虎豹出嚟傷人，因此登州知府呢就拉晒啲獵戶嚟，當堂落咗命令，限期要捕捉登州山上嘅老虎，又命令山前山後啲地保李正啊，亦要限佢哋期捕捉老虎，過咗期捉唔到呢，就要嚴加責罰。咁登州山下有家獵戶就兩兄弟，大哥啊叫做謝真，細佬叫做謝寶，弟兄兩個都一樣使一條運鐵點鋼叉，都有一身驚人嘅武藝，所有州裏頭嘅獵戶啊都認佢做第一噶啦。謝真有個綽號叫做兩頭蛇，謝寶個花名叫做雙尾蠍。佢兩個父母都死咗啦，未曾結婚。大哥謝真有7尺以上嘅身材，紫堂色嘅面口，腰細膀闊。嗰個細佬謝寶呢就更犀利啦，亦有7尺以上嘅身材，面圓身黑，兩隻大髀啊刺住兩個飛天夜叉，一發惡啊，恨不得騰天倒地，拔樹搖山。佢兩兄弟喺官府處立咗金限文書，所謂金限文書呢，就即係一種保證書嚟，就保證喺限期以內就完成一項差役，完成唔到呢就甘願受罰咁。咁佢哋翻到屋企就整頓窩弓藥箭，着咗豹皮褲，用虎皮套住個身，攞起鐵叉，兩個人去到登州山上安好窩弓，喺樹上面等咗一日，冇用，就收翻啲窩弓落山啦。第日又帶咗乾糧，再上山去等，到咗天黑啦，兩兄弟再安好窩弓，就擒上棵樹，就等到5更又冇動靜。兩個收咗窩弓，趯到西山嗰邊安好，坐到天光又等唔到，兩個好心急啦，就話啦：嘿，限3日之內要交老虎，過咗期又要受罰，咁點好呢？呢趟兩個到咗第3日夜晚黑，等到4更時分，就覺得個身體好疲倦，兩個人背靠背啊，想瞌翻陣啦。點知都未曾合眼，就聽見窩弓發一聲響，兩個跳起身嚟，攞起鋼叉四周圍望下，只見有隻大老虎中咗藥箭喺個地下猛咁碌，兩個人揸住鋼叉行上前去，
嗰隻老虎見到人嚟就帶住支箭就走咯，兩個人就搏命咁追啦，追到半山，藥力發作啦，嗰隻老虎頂唔住啦，咁叫咗聲，勁力掘啦就碌咗落去山。太保話：得啦，我認得呢度，呢度係毛太公莊嘅後園，我同你落山去佢屋企攞翻隻老虎啦。當時兩兄弟就提住鋼叉落咗山，去到毛太公莊嘅敲門。呢個時候啱啱天光，兩個人敲開莊門入咗去，莊客就報俾太公知啦。過咗好耐下，毛太公先至出嚟。謝珍謝寶就放低鋼叉，行咗個禮話：老伯，好耐冇見啊，今日嚟稟告你哋啊。毛太公話啦：賢侄點解嚟得咁早啊？有咩事啊？謝珍話啦：冇事，唔敢驚動老伯你瞓覺，因為小弟喺官府處立咗金限文書，要捉到隻老虎，一連等咗3日。今朝早5更，射到一隻喺後山碌咗落嚟，碌喺老伯嘅園裏邊，勞煩你方便一下，等我哋攞翻隻老虎啦。毛太公就話啦：冇所謂，冇所謂，既然碌咗落我嘅園啦，咁啊實喺處嘅。兩位坐下先。你哋都怕肚餓咧，食啲飯先啦吓。咁啊嗌莊客佢開台，整啲早飯嚟款待佢哋。食完啦，謝珍謝寶起身多謝佢話：多謝啦老伯，咁唔該你哋帶我去攞翻嗰隻老虎啦。毛太公話啦：既然喺我後園，仲怕乜啊？飲啖茶先，慢慢就去攞都唔遲啊。謝珍謝寶唔敢唔聽啊，照又是坐翻低。莊客就攞茶嚟，咁兩個飲咗茶之後，毛太公就話啦：嚟，而家我同兩位賢侄去攞老虎啦吓。謝珍謝寶話：多謝老伯。毛太公就帶咗兩個人去到後園，就嗌莊客攞鎖匙嚟開門啦。點知開極都開唔到。毛太公就話啦：呢個後園好耐都冇人嚟過噶啦，嗰把鎖梗係生鏽食死咗啦，所以就開唔到。你攞個鐵錘嚟揼開佢啦吓。咁莊客攞個鐵錘嚟啦，咁幾下敲開咗鎖。大家入去後園裏邊睇下啦，成個山邊都睇過晒，搵唔到噃。毛太公就話啦：賢侄啊，你兩個係唔係睇錯咗啊？怕冇碌到落嚟啩？謝珍就話啦：我兩個點會睇錯呢？我係喺啲樹大嘅，點會唔認得啊？毛太公話啦：咁啊，你自己揾啦。如果有啦，就抬走啦。揾咗一陣，謝寶話：阿哥，你嚟睇，你一大地草碌到平平冧低晒，又有血落喺上頭，點會話唔係呢樹呢？老伯，實係老伯啲莊客抬走咗啊！毛太公就話啦：細侄，你咪亂講啊！我屋企啲人係點知道有隻老虎喺後園嚟噶？乜仲話抬走咗添？喂，細侄，你都見到啦，先頭係當住你哋面揼開把鎖入嚟噶嘛，同埋你哋兩個一齊入後園揾噶啦，乜你咁講說話噶？謝珍話啦：老伯，你一定要俾翻隻老虎過我哋送去官府。